誒，珍姐，呢個係新同事，記得照顧下新人啊。你好啊， Hello 蘇仔，我係呢度嘅主任啊，有咩唔識盡管問我啊。好好人啊。咁我走先啊，要努力工作啊。拜拜，經理。請問我係喎，蘇仔，我想問你住邊㗎？我住喺深水埗度。哦，咪即係窮人咯。係喎，我想問，話說咧，你屋企人係做咩㗎？你估下？冇啊，我都係問下啫。我想問咧，我而家應該要做咩啊？你先熟習下個環境先咯。你好啊，同事。咩事啊？要不要睇醫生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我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你問第二個啦，你見唔到我都忙緊嘅咩？但係呢度得你同我啫乜都喎唔，識，都唔知扯廢做乜嘅。咩都識我就做你個位啦。總言之唔好煩我。即係同事啲做嘢可唔可以冇咁離氣啊？咁你都要揾人教我先得㗎。唔識冇問題，你要問啊嘛。我有問啊，但係佢唔答可以點？即係咩？我想話你啊，即係呢啲咁嘅性格咧，出到去社會咧，慘俾人毒打咋。你望下你做嘢又離氣，又唔求進步，又唔問，邊個識得教你啊？我都費鬼事同你講 tapping 嘅唔係。經理，都聽佢哋講咗噶啦，可能你未必適合呢份工，之後嘅夾咧我都唔會俾咁多你噶啦，都希望你去考慮下其他嘅去向。咩料啊？明明係佢哋唔肯教我，而且又你唔使講得啦，你要知道而家呢個社會係工揀人，唔係人揀工噶。